啦噔噔噔噔，唱，咪笑我哋咯，身體仲幾好，每日關你得到，全身更健康，散運去向清幽小徑裏漫步，愛在一介禱告，全心交意做，咪笑我哋咯，身體幾好，世界一諗真真自豪，唔記得啦。幼小嘅人愛為一家禱告，全心交意，大家都咁長啊！係啊，有啲唔記得，一嚟記得唔記得。靠記憶嘅。係啊。我哋最熟嘅係邊首？你識唔識啊？係全契歌嗰啲嘅啫。謝飯歌啊！謝飯歌。你哋識背㗎？因為有得食㗎嘛，有得食人梗係記得㗎。係啊。呢首歌咧就好熟㗎啦，不過我哋嗰啲字咧比較長，謝飯歌咧就比較短。哦，好嘢！再唱個。好，睇埋歌詞之後同你一齊睇埋歌詞唱，睇埋歌詞先得。你而家嚟130，咪笑我哋佬，我哋個門牌係310。唔使啦，夠啦，咪笑我哋咯，身體仲幾好，每日關你得到，全身操練好，神運去向清幽小徑裏行步，為一家去禱告，盡心交意做。咪笑我哋咯，心底十分好，有耐性兼懂得諗，認真加勤勞，憑着信靠基督，心的幸福，愛能之間兩心一，幸福也自豪。戴眼鏡嘅有時睇到嗰個 beat 我讀到我唱到個心字先，咪笑我哋咯，身體仲幾好，每日關你得到，全身交自豪，神運去向清幽小徑裏行步，愛為一去禱告，盡心交意做，咪笑我哋咯，心底十分好，有耐性兼抵得嘛，真係憑着信靠基督，是更看到，愛為之共享心印，幸福也自豪。仲揀得首添，邊首啊？因為主禱文咧，直情唱好耐冇唱過嗰首主禱文。隔離嗰首啊！活在天上極富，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75蚊，129蚊。你話唱首？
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嗰度主禱文，隔離嗰首啫129，好耐冇唱嗰首歌。129隔離咋，就在隔離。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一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按照我們已經是他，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出嚟，我在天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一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願我們的債，同我們免了人的債。按照我們已經是他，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好，我哋歡迎阿田心健牧師。但係咧就係叫做咧簡單道理中嘅大智慧，簡單道理大智慧啊！我呢幾日就諗緊呢個題目，咁咧就好多時啲道理好簡單，入邊咧有好大嘅智慧。咁咧雖然咧頭先呢個咧有少少意外啦，咁咧呢個都係一個嘅簡單道理。咩簡單道理啊？我用最先進嘅蘋果電腦，notebook 次嚟咧，唉，真係舊電腦啦，係梗唔得啦，係咪啊？我今次用最先進嘅蘋果電腦，咁當然呢個係我個仔女咧夾錢咧就預先買俾我嘅父親節禮物啦嚇。咁好啊！係啦，預先買俾我，佢知道我咧成日都需要周圍走、周圍講道、周圍用，咁咧都希望我啲嘢咧越用越先進。咁買個最先進嘅蘋果電腦俾你用啦，係最好噶啦，係咪啊？好啦，你哋俾錢我就用啦嚇，放心用啦，係咪啊？咁咧就今日就第一次攞嚟咧，就喺你哋呢度試。我諗住咧，今次呢個最先進嘅應該乜嘢都得啦啩，冇嘢唔得噶啦，百搭啦，點知都係唔得，都係唔得啊！
咁啊唔得咧，係咩道理咧？就係叫簡單道理大智慧。簡單道理大智慧咧，就係話咧，即係耶穌講嘅好道理，好啱㗎嚇。即係新酒擺喺舊樽裏邊，新布同埋舊布唔可以黐埋㗎啦，咁樣啊。即係你好新嘅嘢，但係你用緊一啲比較舊嘅嘢咧，佢中間咧需要有一個過渡期㗎，你需要咧有個中間嘅一個橋梁啊。要慢慢嚟搭嘅，你就咁樣擺落去咧唔得嘅。即係咧，如果一個新布同埋一個舊布，新布硬啲，舊布軟啲，咁咧就將舊布咧扯爛啦，係嘛？嚇，新酒擺喺個舊皮囊，耶穌講啊，我講緊嘢係耶穌講嘅道啊嚇，擺喺舊嘅皮囊入邊咧，咁咧就新酒咧就將個舊皮囊咧就整爆爛嘅，爆裂㗎啦，就穿窿啊嚇。咁耶穌講嘅道理好緊要喎嚇，即係講一個智慧啊，即係大智慧，簡單道理，非常簡單嘅道理，大智慧。咁啊，最先進電腦最新嘅嘢，大家擺落嚟，但係你啲嘅 PowerPoint 啊，所有咧仍然係舊式噶嘛，係咪？咁啊新式舊式咧溝通唔到，打唔開。啊，我喺屋企試乜都得，你嗰啲老鼠啊，即係乜嘢都係遙控都係最先進啊，先進係新嘅全部套先新嘅都冇問題。但係你嚟到呢度嘅話咧，佢有啲嘢用開噶嘛，新舊咧，駁唔通，駁唔通就駁唔通啊！好在咧，我哋有一大班舊人喺度唱舊歌，係咪啊？咁唱舊歌好開心啦，就唔會咁緊張啦，唔會咁冷場啦，唔會咁枯燥啦，唔會咁悶噶啦。都好快樂啦，都好開心啦。你嗰啲有得唔得？唔得唔由得佢咯，係咪啊？等佢搞掂為止啦。咁點樣搞掂啊？都係暫時唔好用新住，用翻舊嘅方法咧，放翻出嚟。大智慧係咩咧？大智慧就係依家我哋嘅醫療系統就係咁噶噃。你係一個舊人，你有舊病、舊患，走去醫院入邊，醫院醫生就用最先進嘅儀器嚟幫你做治療。最先進嘅刀嚟同你開嚇，點解好多人就彎咗咯？咁解咯，明唔明啊？係啊，都唔知要死幾多人之後咧，先至知道啊！又咁樣係唔得嘅喎，我哋都需要調整下喎。哎呀，其實呢啲冇拍啊，拍咗咧，將我啲嘢攞去俾西醫咧，係嘛，好麻煩嘅喎嚇。我講啲係事實嚟㗎，係咪？啊，咁咧就唔好 po 上去網啦嘛嚇，唔好 po 上網啊，唔得㗎，啊，即係因為有好多閂埋門。我哋而家嘅教會啊，兄弟姊妹啊，我閂門先同你講㗎，我對喺出邊嘅電台唔可以講呢啲嘢㗎，唔講得呢啲嘢㗎，呢啲係嘛？所以咧就係要問清問楚㗎。好嘅醫生咧就會知道，哇！你嘅身體可能太老啦，受唔起呢種嘅治療方法啦，一落去咧就實死㗎啦。冇良心嘅醫生咧就點樣啊？試下咯，咁樣死咗唔緊要，還就簽咗紙啦嘛。咁我哋就知道，即係呢個儀器用唔用得過啊？我哋先有記錄啊，我哋先有個案啊，我哋先至識得調整啊，係咪啊？所以有好多個藥啊、疫苗啊、儀器啊，所有啲嘢咧，咁咧好不幸地咧，我哋咧就係白老鼠嚟㗎，佢唔係話揾啲老鼠試完之後先喺你喺身上試喎，唔使啦，慳翻啦嚇，你就係嗰隻老鼠啦。咁所以咧，我哋有病啊咩咧，就係要病從淺中醫，少少有毛病咧就開始就要諗辦法，唔好等到大病啦，你投降噶啦。人叫做任人宰割，人哋要點樣點樣啦，你冇話好講噶啦，你只有順服，你只有配合，準備咧。背起十字架，面對死亡。我講到現實㗎，真係不幸地臨到你身上嘅時候咧，
你都唔好怨天怨地喎，怨人嘅喎，你就要點樣啦？記得耶穌所講嘅捨己背起十字架，面對死亡，走向死亡，快快樂樂地做白老鼠，做醫學界嘅偉大嘅犧牲者。我為人類嘅醫療貢獻我自己嘅生命，釘十字架。唔好怪醫生，唔好怪醫療系統，唔好怪邊個，冇辦法，因為你嘅犧牲就為咗後邊嗰啲人咧就會好啲，啊，係咁嘅喎嚇，所以咧即係好多嘅即係醫療嘅方法啊、設備啊，所有啲嘢咧，佢梗係要揾一啲人要做最先鋒嘅。啊，炮灰嚟㗎啦，係咪？你唔做邊個做啊？我哋中醫啲草藥啊，係嗰啲醫生自己嘗本草啊，都唔知幾多醫生食死咗啊！佢自己食咗先嘅，自己食，快啲揾嘢解毒，哇中咗毒啦，快啲解毒！食咗之後，辣到我個胃啊，痛到死啊！咁啊寫低啲嘢係辣嘅，係啊唔食得㗎嚇，食壞胃㗎就寫低，就係用自己嘅身體以身試藥啊，係啊，胃病嗰個幽門螺旋桿菌發現啊，攞諾貝爾獎啊，嗰個醫生就偉大咯。佢話有一種菌叫幽門螺旋桿菌啦，喺個胃入邊嘅，當時嘅醫療界冇人相信嘅，覺得有冇搞錯啊？呢啲係胃酸乜嘢都燒死晒啦，唔會有菌嘅，冇有菌嘅，冇可能㗎。個個咧都否定佢嘅發現，咁佢點樣啊？佢將嗰個菌就食咗落個胃嗰度，證明俾你睇啊！以身試菌啊，哇！食幾犀幾偉大啊！證明咗之後，佢攞諾貝爾獎咯。係咪啊？呢啲就偉大醫生，偉大醫生。中醫好多個老中醫醫生都係用自己嘅身體自己去試藥啊。神農啊，嘗百草，我都食過百草以上㗎啦嚇，乜嘢都試過啊，中毒都中過㗎啦嚇。乜嘢你自己先體驗，睇完之後啱唔啱，然後咧先至諗喺人嘅身上，唔好喺人身上咧就試啲你冇把握嘅嘢啊，冇把握嘅嘢冇嚇。咁但係咧，依家啲科學啊、醫學啊咩，同埋每一個人嘅良心啊，我哋冇辦法知道㗎啦。尤其是咧，依家呢個世界係以乜嘢為主啊？係啦，唔係民主啊，係金主啊，金錢為主啊，係咪啊？金錢掛帥啊，乜嘢都係以錢為主㗎，係咪？你俾到幾多錢，我賺到幾多錢，我得到幾多利益，係咪啊？以利益啊，利主啊，係咪？邊係用講愛心啊，講善行啊？冇㗎，我哋啱啱母親節教會週末義診爆棚啊！星期六滿晒，我哋今次又少一個醫生，得我哋兩個咧中醫做到死下，做完一日唔夠啊！前日星期日下晝再做，有爆棚嘅，好多係143嚟聽電台嚟㗎，佢哋話：你哋真係好啦，教會嚟辦義診，係嘛？所以我都喺呢度幫你哋做下義診，幫人睇病，即係將一個好嘅嘢啦、良善嘅嘢係要大大宣揚嘅。呢個世界咧太多罪惡啦，太多自私啦，係咪？捨己良善，即係為人，就係呢啲咧越嚟越少㗎嚇。好啦，咁你慳翻啲時間咧講一講咧一個題目啊。咁呢個教皇好特別啊！呢個 Saint Francis 啦。即係見完美國副總統之後，然後咧復活節之後咧就88歲咧就走人啦。88歲呢個咧係第一位咧係耶穌會選出嚟嘅，耶穌會選出嚟㗎教宗教皇。咁咧就喺佢嘅喪禮嗰度啦，
個個咧都着住黑色西裝啊，唯獨我哋嘅總統咧着深藍色打深藍色嘅呔，與眾不同啊！大家睇下啊，好特別啊！哇，與眾不同。當然啦，即係呢個教宗生前嘅時候咧，都對川總統咧講過一啲批評嘅説話嘅，所以咧川咁樣咧都係有少少意思㗎啦你嗰陣時講過我啲乜嘢嘢，終於輪到你瞓低啦！我依家就着一個深藍色嘅西裝，一個藍色嘅呔咁樣。咁當然咧就完咗之後咧，嗰啲教廷咧都希望川總統咧，你快啲離開現場啦，好礙眼啊！所以咧就佢好唔開心地咧，就即係氣沖沖啦，好快就飛翻嚟美國啦。咁呢件事咧就引起咗媒體好多故事講咯喎，係咪啊？好多箭要射㗎啦，係咪？不過我又咁睇喎，佢已經算好啦，佢冇着紅色衫打紅色呔嘅喎，係咪？咁而且我哋中國人嚟講咧，你80幾歲都係少喪嚟㗎啦，冇問題㗎，其實係咪啊？不過喺西方咧就好大件事啦，所以佢請你嘅時候講明請你咧，你着得即係整齊啲咧，唔好咁樣啦咁佢已經咧算收斂啦喎，佢冇整個花呔喎，係咪都係深色、藍色深藍色佢都揀過㗎啦，話俾你聽呢個有目的㗎佢㗎。不過翻咗嚟咧，佢自己發咗啲人工智能嘅一啲影片咧，就佢自己做咗教宗喎。哇！呢個係打破歷史，從來唔會有總統咧去參加人哋嘅喪禮，翻嚟之後咧就做咗下一任教皇啊！好巴閉啊！好巴閉！你哋有冇睇過啲片段川選咗下做教宗，然後其他啲主教都嚟錫佢㗎好巴閉㗎！嗰個人工智能嗰個係做專業嚟做嘅，做得好似我哋嘅總統變成教宗喎好虔誠好屬靈即係話俾你聽，佢唔單單想做總統，佢仲要做教皇係咪佢曾經講過話要做皇帝㗎我要做 king 係咪？又做總統又做皇帝咁佢不嬲大家大生意佬又係大導演係咪哇！佢真係識做戲佢係大演員嚟㗎佢做戲一流喎真係。咁而家做呢個教宗啦，哇！真係可以攞金像獎真係金像獎短片冇錯嚟，好巴閉。咁呢個片有冇影響咧？我話有影響，因為我哋咧跟住就選咗一個打破歷史第一個美國人嚟做教宗係咪啊？從來冇美國人做教宗㗎，Chicago 出世嘅，係依家佢號稱叫 Leo 14Leo 14其實話俾你聽，我舊年睇到荷里活拍咗一套關於教宗嘅電影我就知道哎呀，梵蒂岡嘅時間到啦，又要換畫啦，又要換教宗㗎啦。我舊年已經知㗎啦，睇電影就知㗎啦。到咗金像獎要舉行都大火都影響佢金像獎頒獎係咪？咁呢套戲講教宗講教皇荷里活特別嚟拍電影拍教宗嘅故事唔多㗎咁咧所以咧所有嘢咧都係按照計劃去進行嘅咁無論點咧，我哋講咧一個教宗嘅結束係象徵住咧，好似人生咧過一段落我哋而家咧嚟到5月啦6月啦，就有好多大學咧就會舉行畢業典禮咁咧就會請好多出名嘅人去演講啦。咁我咧就未到畢業典禮之前，我就先講講人生畢業嘅完美目標
我哋人生咧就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好似圓咁樣無止境嘅，即係咧你圓嘅開始就開學，咁咧你就一路轉，你如果走歪咗，老師就會教你，喂，你歪咗啦嘛嚇，咁咧就轉畫翻個圓。如果你聽話，你肯悔改，你識得轉嘅話咧，說轉彎，所以做人要轉彎啦，係咪啊？直不腔啊，咪撞板啦、撞車㗎啦，車都要轉下先至可以出到 freeway 㗎嘛，係咪？咁咧轉得啱咧，就可以咧有個終點，就係畢業，係咪嘛？啊，你睇下呢個啊呢個圓圈畫啦，嗱呢個兩個細女好叻㗎，佢畫得咁圓啊，佢用咩嚟畫？用影啊！啊！你個影啊，我哋嗰啲影啦係照住嗰啲影行，咁咧就幾得意啊嚇！人生一世學習，好似畫個圓，有一個開學嘅起點，都有畢業終點。不過呢個終點唔係一個結束，唔係一個學習嘅結束，因為你畫完一個圓一個畢業之後啦，又可以再畫另外一個圓開始，又可以學第二樣嘢，有第二個圓啦。所以咧。你一路畫咁就每畫一個圓嘅開始就學一個新嘅嘢，就係學無止境啦。所以圓周率啦又係無止境嘅，3.1415926係咪？一路咁排落去啊嘛。所以咧圓周率呢個派咧係永恆嘅。哇！碌到下個世紀咧仲未埋尾喎，一路碌啊！老師嘅責任係咩咧？就係指導學生。對準圓心，每個圓都有一個圓心，等於整個宇宙背後有個上帝，有個主。你對住呢一個嘅中心就係目標嚟㗎。你對住個目標咧，你就會咧畫出個圓出嚟。所以咧，當你畫歪咗啦，走得遠㗎啦，走偏咗咧，老師就話：你走得太遠啦，你要翻轉頭，你要翻嚟。所以咧，老師教學嘅指導就係咧引導學生。唔好偏離咗呢個圓嘅曲線，回歸嘅曲線。如果學生走偏差嘅話咧，老師就會將呢個學生啦拉翻轉頭，拉回。咁所以咧，你人生學習嘅目標咧係要不斷嘅啦，對準呢個圓心，不斷嘅咧係聽從老師嘅指示，不斷咧睇自己係咪走出咗呢個回歸嘅線，你要翻轉頭嘅。咁咧就可以咧走到終點啦。咁我哋人生最偉大一個導師咧，讓我哋人生唔好行差踏錯係邊個啊？耶穌基督。我哋時時咧如羊走迷嘅，聖經話嘅，個人偏行己路係咪？古人有話講啦，人誰無過，過而能改，善莫大焉。人人都會有錯啦，係咪？咁聖經話咧，世人都犯咗罪，虧缺咗神嘅榮耀嘅喎，所以人人都有得死。你行錯咗啦嘛，就死啦。人類一開始就行錯咗啦，所以死就臨到眾人。死後且有審判啊！咁啊點算咧？上帝就派一位嘅偉大教師、靈魂嘅教師嚟引導我哋咧，由呢個犯罪嘅道路上啦悔改。咁啊，重新走向一個回歸永生嘅道路，一個義路，就係耶穌基督啦。佢就係我哋人類嘅救主，係我哋靈魂嘅大牧人。因為我哋如羊走迷，個人偏行己路，佢唔單單咧做我哋嘅牧者啦，帶領我哋咧翻轉頭啊！佢仲為我哋死，擔當我哋嘅罪，幾偉大啊！死十字架上，讓我哋咧睇到佢嘅犧牲，識得回轉啊！睇到犧牲而佢識得回轉啊！你有冇聽過吳鳳殺身成仁嘅故事？聽過舉手。得一位、兩位、3位、4位。吳鳳唔多喎，吳鳳好偉大嘅，明朝嘅一個老師喎，台灣嚟嘅啫，一定會知。呢個係台灣嘅民間故事嚟㗎。據講咧，明朝嘅時候咧，我哋知啊，鄭成功咧都有好多漢人咧走去台灣㗎嘛。咁啊，台灣有本地山地人啦，就成日咧就睺住啲漢人啦，咁就殺佢哋。
點解咧？因為有個村咧，佢每到一個節期咧，就要殺一個漢人嘅頭咧嚟祭佢哋嘅神。咁啲漢人咧就知道咧，某一啲嘅山區咧唔去得㗎，因為遇到嗰啲嘅食人族啊、殺人族啊、獵頭族咧，咁樣就死㗎啦。咁樣就明朝嘅時候就有一個人叫做吳鳳，係一位偉大嘅老師。佢去到台灣咧，佢覺得咧呢啲嘅土人啊，只要教育教佢哋嘅漢字，教一啲文化俾佢哋咧，佢就唔會殺人啦。咁樣我哋漢人咧喺台灣咧就可以咧太平生活啦，係咪？所以咧吳鳳咧唔單單係教漢人，佢都好大膽咧，走去山區裏邊咧，去同呢啲山地人咧就彼此認識，探下佢哋，教下佢哋啲嘢，俾一啲嘢佢哋食啊！咁慢慢咧就感化咗山區嘅一個村。咁呢個村入邊嘅村民咧就好中意吳鳳啦。咁吳鳳咧講乜嘢佢哋都跟住學，都聽話。唯獨一樣嘢咧，佢哋唔肯改，就係咧到節期，佢哋要拜佢哋嘅神嘅時候咧，佢哋要殺一個漢人，攞一個漢人個頭咧嚟祭佢哋嘅神。咁吳鳳真係好傷心啦，即係屢教不改嘛。咁咧就到咗有一年，呢班學生、呢村民走嚟同吳鳳講，喊咯，死啦！我哋咧到處都見唔到漢人，我哋咧嗰個節期就嚟咧要祭神噶啦。如果我哋再殺唔到漢人嘅人頭咧，我祭唔到神啊！咁我哋咧就大災噶啦喎！我哋呢個神咧就要降災罰我哋啦！吳鳳啊，你識咁多朋友都係漢人，你可唔可以幫忙啊？咁吳鳳咧就嬲到死，教咗你哋咧唔好信呢一個咁迷信嘅嘢而且你係殺親都係我啲族人，係咪啊？你仲要話揾我啲朋友，你冇搞錯啊？冇可能叫你哋改又唔肯改，佢就喊吳鳳老師一定要救我哋啦！我哋死啦！我哋咧到處揾啦，梗係你啲漢人知道你哋嗰個地方危險啦，梗唔會有漢人走去啦，係咪？伸個頭出嚟俾你斬啦，係咪？後尾咧吳鳳咧就話：好，到咗呢個祭神嗰一日咧，你清早起來咧，你哋好遠要望某一個山頭，唔好過去，你要好遠嘅望。會有一個人咧，一個老人白髮有一個老人就會着白髮老人好長頭髮嘅，然後咧就着住個紅袍。你見到個紅袍老人咧，你就攞箭咧射死佢，唔好猶豫。嗰個係一個漢人，係上天為你哋預備嘅漢人，俾你祭神㗎。佢哋好開心哎呀，吳老師多謝你，為我哋解決咗好大嘅難題啦。咁到咗嗰日啦，佢哋咧就清早起來啦，仆住睇遠嘅山頭，哇！果然見到白髮老人着住個紅袍出嚟咧，咁佢哋咧就攞箭一齊啦亂箭就將呢一個老人就射死咗啦。咁佢哋好開心啦，即刻咧爬越過一個山，去到嗰個山頭上啦，咁要斬嗰個老人嘅頭落嚟祭佢哋嘅神啦，係咪啊？點知去到一睇，就係吳鳳，就係佢哋嘅老師。佢哋喊原來咧佢哋殺咗佢哋自己老師從此之後佢哋改咗，不再殺漢人祭佢哋嘅神，佢哋將佢哋啲偶像打爛呢個偶像呢個神害死咗我哋嘅老師，悔改啦！呢個吳鳳殺身成人嘅故事，正係就係耶穌釘十字架，叫人悔改。你唔肯改嘛，就用自己嚟犧牲。所以吳鳳咧就成為咗耶穌嘅一個象徵嘅一個老師嘅一個記號。雖然佢冇孭十字架，佢係咪自己捨己犧牲為咗嗰啲嘅唔係佢族類嘅人罪人唔聽話嘅學生讓佢哋悔改。呢個就係耶穌嘅愛，捨己嘅愛，耶穌嘅救恩好，我哋再睇下
因為耶穌完成咗上帝最完美嘅目標啊！喺希臘文啊，希臘嘅運動會上邊咧有一項咧就射箭，快射箭打唔到紅心咧，佢哋咧就叫做罪，啲人就會嗌哈馬提亞，所以希臘文呢個哈馬提亞咧就係咧你嘅箭咧射唔到目標。同樣咧，上帝有上帝嘅目標，人人都達唔到，所以世人都犯咗罪。但係耶穌咧嚟呢個世界咧，佢就向住上帝俾佢嘅目標咧，一啲都冇差錯嘅，係100%命中嘅，啊，好準嘅，啊！而且咧，佢死咗之後咧，第3日從死裏復活，啊！咁啊，讓所有願意悔改嘅人，相信佢嘅人，都可以從呢個錯誤同埋偏差嗰度咧轉回，翻轉頭，向呢個紅心去打。啊！你射唔中唔緊要，耶穌射中咗啦，耶穌為你替你射中咗啦喎，啊！達到咗佢嘅人生目標。所以耶穌喺地上啊，佢一句錯嘅説話都冇講過，一件壞嘅事都冇做過，100%嘅按照上帝嘅旨意咧係完成咗佢人生嘅目標嘅喎。所以喺人類歷史從古到今到永遠，只有耶穌基督係最完全嘅人，因為佢就係神自己，道成肉身啊！好啦，咁啊而家講下耶穌復活之後啦。咁你話耶穌嘅釘十字架嘅救恩嘅目標完成咗啦，可以升天啦，係咪？做晒所有嘅嘢啦，仲未完，因為佢復活咧要向門徒顯現，因為門徒因為耶穌釘死咧，個信仰咧都危機啊！我哋叫做咧雞飛狗走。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咧，除咗約翰喺個十字架下啦，其他門徒全部走晒，係咪啊？大使徒啊，大門徒啊，彼得啦，仲有3次不認主，係咪？咁然後咧，到耶穌復活啦，第3日復活啦，耶穌復活好精彩㗎喎嚇！我最近有好多新發現啊嚇，關於耶穌復活嘅證據啊！我腦入邊咧排隊啊，一本書係等住要寫嘅喎嚇，我真係寫唔切啦，真係日日都係好多書話你要寫呢本，呢個寫一本，哇！我都唔知有幾多個命啊，幾多個時間啊，係啊！咁咧耶穌復活之後咧，要向門徒顯現啦。咁啊耶穌咧最先顯現嘅咧就係抹大拉瑪利亞。係一個姊妹嚟嘅，咁呢姊妹咧將耶穌復活嘅事情咧係講翻俾啲門徒聽，門徒信唔信啊？唔信，姊妹啊，心理作用啊，諗得太多啦，喊得太犀利啦，係啊，你見到幻影啦，幻影嚟㗎，或者你發夢嚟㗎咁樣，唔信啊！抹大拉瑪利亞講啊，咁啊彼得同埋約翰咧就走去墳墓嗰度咧去睇。結果係空啊，真係空啊！除咗裹屍布啊，留低咗啊！咁咧就咧，耶穌第3日復活嗰一日係主日，係要到夜晚黑，朝早嘅時候係抹大拉瑪利亞見到耶穌復活，係姊妹，但係咧第一次向所有門徒顯現啊，係夜晚黑，係當晚嘅夜晚，第一個主日嘅夜晚黑啊！咁咧，耶穌復活顯現，就證明佢復活，然後咧差佢哋去傳道啦。不嬲就叫你哋咧要得人如得魚啦嘛，係咪啊？因為大部分都打魚嘅。咁啊，當時咧仲有一個門徒叫多馬嘅，唔喺當中。多馬咧就係最理性嘅，乜都唔信嘅。所以門徒咧第2日就去揾阿多馬，話咧我哋見到耶穌復活啦。多馬話我唔信，除非我用手指撩下佢嗰啲肋旁嘅傷口，係咪啊？釘痕啊，係咪？所以咁樣就點啊？又到第2個主日，第2個主日係咪星期日啊？星期日啊，到咗夜晚黑喎，夜晚黑佢哋又閂埋門，好驚猶太人捉佢哋嘛，又閂埋門。就第2個主日，第2次耶穌第2次顯現，係特別向邊個顯現啊？多馬，因為多馬話我唔信啊嘛，我要撩下耶穌嘅傷痕啊嘛，釘痕啊嘛。
咁啊耶穌就同多馬講，睇下我啊釘痕係咪啊？咁多馬有冇去撩啊？梗係冇啦，真係啊！其實門徒都好嬲佢㗎，我見到信啦，你仲要話要撩下佢係咪？係好過分啊，係咪啊？係啊，所以你多馬嘅性格咧就好乞人憎嘅，係嘛？講嘢咧講得好倔嘅，係咪？撩下佢個指頭啊，攞個釘釘下你嘅手啦，睇下你點啦，係咪啊？咁咧佢即刻拜耶穌啦，我個主我個神。好啦，耶穌復活之後2個主日嘅晚上都向門徒顯現，門徒應該靈性大復興啦，即刻去傳道啦，去宣揚主個福音啦，係咪啊？有冇啊？有冇啊？佢哋去邊度啊？去打魚啊！冇錯啊！叫咗你哋去傳道，佢唔做，做翻本行，繼續去打魚，當冇嘢發生過。耶穌要叫我哋做嘅事，我哋做唔到。你係復活啦，我係係咪真係復活咧？咁樣仲係懷疑喎。親自跟過耶穌3年半，睇住耶穌釘十字架，又睇住耶穌從死裏復活，都係可以懷疑不信嘅，你知唔知啊？何況我哋咧一次都未見過，你唔信好正常嘅啫。咁啊調翻轉啊！完全都未見過，而且我哋依家係咩高科技手機時代，我會信耶穌啊！簡直係大奇蹟啦，係咪啊？奇蹟中嘅奇蹟啦！我依家仲要用數學、用圓周率證明耶穌嘅復活啦！我係100%嘅肯定嘅，我100%肯定嘅，因為我一啲都唔傻噶，係啊！好多人都叫我去考下我 IQ 幾多啦係咪啊？我淨係學語言都學咗7種啊，學過，雖然好多唔記得咗啦最記得嘅就係廣東話，最生鬼嘅就係廣東話，最好講嘅就係廣東話最有生命力嘅係啦。所以耶穌復活後，佢嘅使命冇結束嘅。照道理應該可以升天啊！喺神嘅寶座，十字架嘅痛苦都經過咗啦。但係門徒睇咗耶穌復活，仲係要走去打魚嘅，仲唔去傳道啊？唔會建立教會嘅，點搞啊？工作未完噶嘛，所以第3次要向門徒顯現，第三好重要啦。第3日復活，第3次向門徒顯現，一定要將呢件事解決。所以前面2次係夜晚顯現，第3次朝早去揾佢哋，朝早去海邊，加利利海邊，咁門徒咧成晚啊，得個打魚，安息日係要安息噶，你走去打魚，係咪啊？係咪先？安息日應該要安息噶嘛，連安息日都唔守啦，走去打魚，結果打唔打到魚啊？乜嘢都打唔到，零一條魚都冇。咁到咗主日朝早，7日第1日朝早，耶穌喺個岸上見到佢哋咧，懵下啊，成個船係空嘅，網係空嘅。去到咧岸邊啊，垂頭喪氣嘅，耶穌喺嗰度做咩嘢啊？係啦，烤一條魚，烤得好香啊！哇！我呢條魚啊，叫耶穌魚。呢個耶穌魚咧都唔知幾香口啊！呢個1:0，門徒係0，一條都冇。耶穌咧1條魚，你肚餓啊？每人咬一啖都得啦。幾多個門徒？7個門徒，啱好7個門徒，7個門徒1條魚都冇，但係耶穌咧有1條耶穌魚。所以我呢本書咧設計咗一個魚嘅記號，寫耶穌 Jesus。因為全世界只有我哋中文嘅耶穌個蘇入邊係一條魚，個魚中間有十字架，睇田嚟㗎田字中間有十字架。咁咧，耶穌烤一條魚，仲有一個餅。然後耶穌問啦：細路，
有冇嘢食啊？耶穌明知故問嘅，梗係冇嘢食啦，都要問下。唔問咧就冇咁肚餓嘅，問咗之後更加肚餓啦。有冇嘢食啊？哎呀冇嘢食啊！哎呀肚餓啲，哎呀我哋乜嘢成晚都打唔到魚，餓死咯！我哋餓死咯，一條魚都打唔到啊！1-0，我呢度有魚，不過唔夠你哋7個人食啊，係咪啊？咁點啊？你信唔信我講嘢啊？耶穌特登，我唔知到底係佢哋咧打魚打到懵啦，認唔到耶穌啊，或是耶穌咧特登咧令到佢哋認唔到佢。總之咧，佢哋認唔到耶穌，認唔到耶穌咧就緊要啦。耶穌跟住講嘅嘢，你到底信與唔信啊？呢個好重要啦。耶穌話：如果你哋將個網撒喺船嘅右邊咧，你就可以攞到啦。咁啊，佢哋認唔到耶穌嘅話咧，如果見到係耶穌，梗係做啦，係咪啊？你見唔到耶穌，認唔到耶穌，唔知道嗰個係耶穌，但係咧你又聽到耶穌嘅説話。我哋而家就係咁啦，你冇見過耶穌，冇睇到耶穌，但係我哋聽到耶穌嘅説話，聖經講嘅説話。問題你信與唔信啊嘛？咁佢哋成晚打唔到魚，我點解要聽個陌生人講啊？我哋已經好攰啦喎。我哋再去落網，如果係空嘅時候，咪被揾笨。我哋已經夠肚餓啦，唔好再喐啦，再喐嘅話咧，我就累得暈低啦嚇，跌落海噶啦，係咪？所以呢個係信心嘅一個考驗，到底你信與唔信？係嘛？不過佢哋冇選擇啦，因為肚餓到死。因為點解？因為耶穌嗰條魚太香啦。你有條魚，你梗係知道魚喺邊度啦。而家你叫我哋點樣去打魚，我係信啦，因為你有魚啊嘛，我哋冇魚啊嘛，係咪啊？所以咧，因為見到岸上嘅魚，聞到個烤魚嘅味，係咪啊？佢唔係見到耶穌啊，因為佢唔認耶穌喎。但聽到耶穌嘅説話，聞到魚香，聞到魚味，有信心啦。好，聽你講啦，就將個網撒落個海一掹。掹唔到，點解？太多魚啦！呢個時候咧，有靈性嘅約翰，耶穌所愛嘅門徒約翰，就係喺耶穌十字架下低個約翰。門徒都走啦，只有約翰唔走。佢係第一個認到耶穌嘅。嗰日朝頭早，7個門徒連彼得都唔知，因為約翰係補網嘅，佢知道個網個力承受幾多力，所以一掹佢話係耶穌啊，係主啊！彼得啊即刻跳到水入邊嚇，因為冇着衫上身啦，覺得哎呀係耶穌啊，好怕醜啊！咁當然啦，有解經就話佢赤身露體啊，係啊，個靈性咧真係好缺乏啦，靈啊貧窮啊，跳落水入邊攞呢個水嚟咧遮蓋佢，佢3次不認主啊嘛，係咪？咁樣攞個水，你真係喺水入邊啊，好好啲悔改啦嚇，洗乾淨啦，係咪？你帶頭啊去打魚啊，你係班長嚟噶嘛，帶住成班門徒唔去傳道，走去打魚喎，係咪？佢知自己大鑊噶啦，所以食完早餐之後，耶穌問3次問佢你愛唔愛我嘛，係咪？好啦，咁耶穌就話啦，攞幾條嚟，因為要煮嘢俾你，煮早餐俾你食啊！原來耶穌係大廚嚟㗎，最叻煮早餐嘅。耶穌早餐，你哋應該開一間餐廳啊！耶穌早餐鋪，早餐只係有魚食，一個餅一條魚，係啦。咁咧，佢哋就開始數啦，數咗153條魚，啊！咁然後攞幾條上岸啦，所以153加上耶穌嗰條魚154，啱啱好係一個圓周。7個門徒除7就22，22除7就係歷代以嚟咧計呢個圓周率嘅公式，就係22除7。所以咧，我哋睇到啦，耶穌復活之後2次向門徒顯現係20章，差佢哋咧去得日如得魚，但係彼得咧帶頭帶住6個門徒咧去打魚。整晚打唔到，點解打唔到啊？因為佢偏離咗主嘅道，偏離咗傳道嘅路，偏差。
啲人話田牧師啊，真係咧，哇，周身刀啊嚇！哇，又係牧師，又係中醫師，又係武術師又係音樂師咩師一大堆師。但係咧，我冇一樣嘢走偏差，點解？我每一樣嘢嘅核心中心都係要傳福音，都係叫人信耶穌嘅。我可以有更多嘅嘢，我教佢哋剪紙啦，係咪？其實我每一樣嘢咧，我好好地專心去做咧，都可以啦，開一檔㗎，可以揾食㗎，知唔知啊？可以揾食㗎，我每一檔開一檔都可以揾食㗎，係咪啊？但唔係我唔靠呢啲嘢㗎，我靠上帝，係咪？將福音傳出去，帶人信主，認識耶穌基督，先至係福音嘅核心。所以上帝俾我好多恩賜啦，我有好多創作，好多嘢不斷嘅嚟，源源不絕嚟㗎。因為你嘅宗旨係揸實啦，係要為基督、為上帝啦，你就啱㗎啦。但你一走偏嘅話咧，你真係咧好似彼得咁樣，成晚打唔到魚㗎，空嘅零嘅。你而家最傷心咧，即係連神學院都要執笠，唔係普通神學院，出名嘅神學院啊！即係呢個係一個問號嚟㗎。到底我哋出咗啲咩問題？係咪啊？好大嘅宗派沒落，係咪？點解？咪支持同性戀運動啊，支持呢個社會運動啊，支持呢個運動呢、嗰個運動啊，福音運動啊唔去做喎，係咪？高舉基督嘅事情唔去做喎，做埋晒全部都係令到上帝嘅名受羞辱嘅事，唔怪得要執啦，係咪？好啦，迷失嘅門徒好似盲人啊，喺黑暗裏邊咧摸索嘅。呢7位門徒喺黑夜當中同虛空掙扎，另眼迷糊，睇唔到耶穌。咁依家耶穌咧就要令到佢哋嘅信心再一次嘅恢復。點樣令到佢哋咧可以眼睛明亮咧？就要叫佢哋咧喺黑暗當中咧走向光明。所以耶穌朝早天微光嘅時候咧，就嚟光嘅時候咧向佢哋顯現。就好似我哋而家黎明啦，又要等候主耶穌翻嚟。然後咧，耶穌咧用早餐煮早餐嚟咧為門徒咧行一個捕魚嘅打魚嘅神蹟。所以耶穌早餐好緊要嘅不過平時我哋咧養生咧早餐都重要係要食早餐啊！你唔好唔食，因為你成晚瞓一覺，一路到朝頭早，再唔食到中午啦，你血糖太低，你人就暈㗎啦而且早餐要食得好。唔係要食得多，食多冇用㗎，要食得營養，食得好，唔需要食多，要食。所以耶穌咧就煮早餐，特別咧煮一個烤魚，耶穌烤魚，希望藉著呢個早餐啦嚟挽回咧門徒嘅信心。一路烤就一路問你哋有冇嘢食啊？係咪啊？咁佢又話冇，咁就幫你哋行個神蹟啦。所以耶穌咧嘅傳道嘅方法咧，報道嘅方法咧，係生活化嘅。所以我喺香港嘅時候咧，教會咧我哋就話，應該搞啲餐會，下午茶，為呢間餐廳包晒廳，包晒，然後咧就派餐券，請人飲下午茶，10蚊一位，嗰時10蚊港紙好平㗎，10蚊一位，有奶茶。有咖啡然後咧有一啲點心仔或者菠蘿包，菠蘿油係啦。另外其他你另外就係點你自己出錢。咁咧就教會咧就請你飲下午茶，又請專門啲人喺個餐廳裏邊講見證，係咪？唱下歌，哇好多人嚟㗎喎！喺港島我辦過呢啲咁樣嘅下午茶座3點3。3點3即15分，3點15分。3點3下午茶座，我辦咗好多年㗎，帶咗好多人信主㗎，知唔知啊？唔知啊，我而家講你先知啦。免費有餐食喎。係下午茶座，就算唔使免費我都嚟啦，係咪？我都要飲下午茶，都提下神。咁又有嘢聽，係咪？又有書牌，幾好咧？所以傳福音啦，用餐會辦得餐會請人食嘢，一食嘢就有傾偈，可以傳到福音㗎，係咪啊？所以咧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辦法嚟㗎。
所以耶穌都係啦，用早餐，有冇早餐食啊？冇咧，係咪啊？快啲咧，照我嘅説話去講去做，就有魚噶啦，就行咗奇蹟。咁所以咧，門徒就因為呢一個嘅魚153條魚，係打開咗屬靈嘅眼睛，就由呢個人生道路偏差嘅道路啦，回轉走向一個完美嘅目標。而且耶穌咧係煮用炭火嚟燒嘅喎，炭火嚟燒啊，表示咩啊？火熱啊，同埋熟食啊，唔係食魚生，唔係食日本嘅壽司。耶穌煮嘅一定唔係日本餐不過如果去日本嘅話，我就冇咁講啦我話咧，你哋日本人咧好明白上帝嘅心意，因為你好中意食魚，耶穌都好中意食魚㗎，就唔好講。但係對住中國人咧，我哋中國人乜嘢都要煮嘅，所以耶穌都用火嚟烤個魚，唔係食魚生，唔係食生魚，即係保羅嘅智慧，遇咩人就講咩話，係咪？Barbecue 冇錯啦，Barbecue 都啱，鬼佬 Barbecue， 耶穌有 Barbecue， 係啦。咁我哋睇下咧，呢節經文咧係復活經文復活經文，即係話耶穌復活之後，借咗呢個魚，特別嘅魚嚟恢復咧門徒咧對耶穌嘅復活嘅信心㗎。你睇下呢個文學結構咧幾靚係對偶嘅門徒佢不知道是耶穌對咩咧？耶穌從死裏復活之後向門徒顯現，這是第3次，佢哋知道啦。然後咧 A 對 A 派 B， 你們有食的沒有 ？B 咧就耶穌就拿餅同埋魚給他們食，上邊就冇嘢食，下邊都有嘢食，係咪？而且有魚同埋餅。咁咧，約翰福音咧就冇直接記載耶穌設立聖餐嘅，但係呢個早餐咧其實係一個聖餐嚟㗎，聖早餐。好啦 ，C 係咩啊？竟拉不上來，因為魚甚多，對咩咧？那網滿了大魚，共153條，魚對魚。D 咧就從小船上把那網魚拉過嚟。咁D prime 咧就把剛才打啲魚拿幾條來，所以佢哋將個魚拉上岸。耶穌話攞幾條魚過嚟，攞魚對攞魚，魚網對魚網，係咪好對稱啊？但係呢個經文嘅高潮核心係咩？哪裏有炭火，上面有魚又有餅，有魚有餅有火，3樣嘢，好重要，好緊要呢個火代表聖靈嘅火係咪？魚係代表上帝嘅生命餅係代表耶穌嘅身體為我哋去寫係咪？哇，好精彩好，咁門徒咧喺黑夜裏邊與虛空掙扎。佢哋嘅成績係咩咧？佢哋人生嘅成績畢唔到業因為0分但係咧到咗黎明咧，上咗岸之後咧，佢哋係154分。點解？打到153條魚，就係上岸食埋耶穌嗰條，係咪分耶穌嗰條魚食154。所以7位門徒由黑夜嘅0走向黎明嘅153，就由153咧。走到復活主嘅面前，去享受嗰154條魚。呢啲數字係顯示出門徒有4段嘅經歷，都係代表我哋人生嘅4個階段。第一階段你哋人生係虛空嘅黑夜，好多人都係黑暗當中摸索，虛空嘅虛空，佢傳道書所講嘅。我哋同虛空掙扎，同虛空搏鬥，鬥嘅結果係咩咧？都係空，喺空中得空，係咪？揾嚟揾去都係空，係咪？就好似喂大減價，哇！你去到唔睇清楚，咁佢又炒揾咗好多個山出嚟，好多出嚟，一睇佢話：喂，呢啲唔係特價品嚟㗎。咁即係話咧，你幾個鐘頭喺嗰度炒揀，係咪白揀白揀。因為你以為嗰啲係特價品，你冇睇清楚，特價喺呢度，你揀嘅咧全部都唔揀價㗎。你揀俾我啦，我湊咗幾個鐘頭對唔住
你湊都唔啱喎。虛空當中湊空啊！我哋人生好多時咧都係撲空嘅。第二，迷糊嘅黎明啊！天將光，耶穌嚟，佢哋認唔到。同樣啊，我哋而家末世啦，耶穌再翻嚟啦喎，但係好多基督徒點樣啊？蒙查查瞓緊覺㗎。門徒聽到主嘅聲音，但係咧認唔到主嘅再嚟。今日喺末世嘅黎明之前都係㗎，我哋聽到好多道，聽到聖經嘅説話，聽到耶穌講嘅説話，但係我都見唔到耶穌就嚟翻嚟㗎啦。所以咧喺末世嘅時候咧，我哋基督徒要做咩啊？要聽耶穌吩咐點樣啊？下網打魚，快啲傳揚福音，快啲得人如得魚，將網喺右邊撒落去，右代表權柄，唔係右派左派啊，右係代表正確啊 ，right 啊 ，you're right， 唔係 you're left， 冇啊，你啱嘅係咪？啊啱嘅啊，要做啱嘅事，傳福音。所以你有冇聽到主嘅呼聲啊？第三，捕魚嘅神蹟，門徒因為呢153條魚認識咗主。同樣，如果人順從耶穌嘅話，就會經歷到上帝嘅大能。呢153條魚嘅神蹟引導咗門徒咧去認識主。咁啊，今日咧，我相信我發現咗呢個圓周率入邊嘅規律同埋啲數字咧，係會帶好多人信主。我喺義診裏邊有一位先生，佢培正㗎，好叻㗎，數學好叻㗎，數。我話我聖經啊好熟啊，考試考聖經都考得好好啊，舊約新約好熟㗎啦，教會去都好熟㗎啦。你有冇同我講耶穌啊？我信佛嘅。不過咧，我幫佢睇完病之後，嗱，我送一本書俾你，153條魚，即刻用封面解釋俾佢聽就得㗎啦。都唔使打開入邊啊，用封面講俾佢聽，呢啲數點嚟啊？點解會寫個153+1寫個耶穌？因為呢圓周率全部咧繞住耶穌轉嘅。你唔信耶穌，你慢慢去睇啦咁樣。佢就我一定要好好睇啦！哎呀，我一定要好好地研究啦嚇！從來都唔知喎嚇，從來都唔知，梗係唔知啦，冇人發現啊嘛，係嘛？我而家發現咗，講俾你聽啦。態度完全改變，從拒絕到接受，而且仲要好好地研究。如果佢真係有心機，好好地睇完我嗰本書嘅話，佢有對數咁咧，培正仔嘅話，佢一定會信耶穌嘅。呢個培正啊，係啦，呢個係醒目嘅培正女。所以咧，我相信咧用呢個方法咧，可以帶好多人信主嘅，好多人信主啊！所以希望大家好好地學習呢一個嘅。用圓周嘅方法，尤其是153。我哋睇啦，聖經頭尾書卷。呢個咧又係冇人喺呢度公佈㗎我呢度講俾大家聽啦。由創世記開始數153節經文，去到一個咩經文咧？創世記開始數到第153節，係方舟嘅尺寸。第15節，第6章15節，第153節就係第6章15節。方舟嘅做法乃是這樣，要長300肘，闊50肘，高30肘。呢個係第一次出現肘呢個詞，呢個度量嘅單位。聖經嘅度量嘅嗰個單位，第一次出現呢，就係創世記嘅第153節，就係6章15節。咁咧就俾我大發現，發現咩呢？發現門徒撒網嘅嗰個網址，我哋成日都講網址啊 ，website 有網址啊。耶穌嗰時已經有網址啦，幾犀利啊！你想唔想知啊？網喺邊度啊？撒咗喺邊個位置啊？我都揾到啊！公佈啦，其個門徒離岸不遠，其個門徒都有船，約有200肘，200肘。200肘，頭先153節係講方舟嘅尺寸，方舟尺寸300肘，200肘加300肘。咁咧而家由岸邊去到咧佢哋撒網嘅位置200肘，咁咧就係方舟嘅1/3嘅位置，仲有1/3嘅位置。
所以咧佢哋嘅船咧由方舟嘅300袖嘅位置一路駛過咗1/3，去到咧剩翻2/3，即係200袖嘅位置咧，耶穌咧就話喺嗰度落網打魚。所以咧佢哋嚟到咧剩低2/3。咁我哋睇下咧呢一個嘅方舟嘅尺寸長闊高咧，如果喺100袖呢個位置，佢哋岸邊有200袖，佢哋嚟到100袖，係咪？咁咧呢個咧就係153，長闊高嘅數字係153，係咪啊？100袖，30袖闊，50袖，30袖高，50袖闊，長咧係100袖，因此咧就153，好精彩啦嚇！點解冇咗啊？要再開翻啦！走得太快啦，個方舟啊走咗啦。哇！呢個好精彩啊！百科全書同埋釋經書都冇㗎，冇啊！呢個係我獨家版權啊，係啊，獨家版權啊！好，翻返嚟，睇到呢度153，好精彩啦！好啦，咁咧我哋睇咗呢個船呢個位置啦，網址啦。新約最後一卷書，頭先係創世記153節。新約嘅最後一卷書呢個啟示錄，啟示錄嘅第153節係幾多章幾多節啦？啟示錄嘅第153節咧係有尾巴像蝎子，尾巴上嘅毒鈎能傷人5個月，係9章第10節。第153節嘅啟示錄，嗰度有冇153咧？有冇153咧？頭先個方舟尺寸揾到153啦，係咪？153啦，係咪？長闊高啊嘛，我哋都係咁樣講，長闊高153，係咪啊？唔係高，唔係高長闊，高闊長，我哋講長闊高，你按照次序100袖、50袖、30袖，係咪？咪153啊，係咪？原來啊5個月啊，你計一計啊，5個月啦，啱啱好153日啦，因為一個月有30日，又有31日，所以5個月咧加埋啦153日。新約嘅第150節即係呢個啟示錄嘅第153節，就係9章10節啦。嗰度講嘅5個月咧，啱啱153天，太準咯！喺文學上，我哋將呢個嘅希臘文魚啊、網啊、網下海啊、呢啲咧門啊、閘門啊，神嘅創造、神嘅重要，全部都係153個倍數。你睇下呢啲字，嗰啲字碼，將啲字碼咧變成嗰啲數字咧，全部都係153個倍數，唔係偶然，全部有數可計。第四，岸上嘅聚餐就係我哋嘅目標嚟㗎，我哋基督徒將來都要與主一齊聖餐。我哋喺地上，但有一日咧主翻嚟，我哋天上與耶穌一齊共享那154條魚。所以佢哋唔單單見到耶穌第二次嚟啦喎，第一次道成肉身即係十字架，第二次就復活啦顯現啦，而且咧佢哋經歷咗153條神蹟，153條魚嘅神蹟唔夠。你仲要點樣啊？仲要加1都唔夠，仲要咩咧？同我好好地食落去啊！睇唔睇到啊？要食到口腹之中，讓佢哋永遠成為耶穌基督見證人。信徒嘅今生都係一樣嘅，我哋咧都係捕獲咗153條魚，雖然咧。我哋認識復活主，又有信心看見主嘅再來臨，但係唯有等待主耶穌同我哋一齊相遇啦。耶穌翻嚟啦，我哋咧就可以享受真正嘅餐。所以點解要食聖餐？
餅同埋杯，要食落去，實實在在體驗到耶穌嘅復活，耶穌嘅真實。所以耶穌話：我不再從今以後我不再喝這葡萄汁，直到我在我父的國裏同你們學新的那日子。所以我哋依家係等候主再嚟嘅時候噃，係咪？耶穌未嚟，我哋就係聽到佢嘅聲音啊，睇唔到啊，睇唔清楚啊。門徒係睇到耶穌地接翻嚟啦，已經係復活嘅啦嘛，地接翻嚟啦嘛。然後咧，佢哋就真真實實係將呢個神蹟咧食落肚。咁樣咧，門徒仲會唔會懷疑耶穌啊？唔會懷疑噶啦。門徒要唔要仲去打魚唔傳道啦？唔會啦。門徒就開始傳道。初期教會先至建立到今日，所以初期教會信徒用魚嚟代表信徒基督徒啊嘛，係咪啊？所以人生畢業嘅完美目標係咩？繞住耶穌基督嘅原心，由開學嘅始點走翻去畢業嘅終點，與基督合一，在基督裏邊合一，從基督嘅圓周率進入到與主同在嘅永恆。你只要喺個圓周上邊，你就唔會走偏。你有一日都會遇到主，遇到所有主裏嘅人。你係咪圓周上啊？你係咪圓周裏邊啊？喺主嘅裏邊啊？係嘅，舉手。要肯定喎，要肯定喎。如果你唔在圓周裏邊，你唔喺呢個圓周上咧，你弊家伙，你走偏咗。你喺個宇宙裏邊一路去，去邊啊？冇人救到你噶啦！你想翻都翻唔到嚟㗎，我話俾你聽，你將來要想你個靈魂要翻嚟，翻唔到嚟㗎，翻唔到。所以我哋叫回天家啊嘛，回到主嘅家裏邊啊，知唔知啊？所以要喺圓周裏邊，喺圓嘅裏邊，圓嘅周裏邊，從圓周裏就進入到永恆啊！因為圓周裏無止境嘅，無限嘅。所以咧，你嘅人生要從153再走到70個7，嚟到咧490次嘅饒恕嘅愛。耶穌話：門徒彼得問主啊，我弟兄得罪我可以饒恕佢幾多次啊？饒恕7次得唔得啊？數住，我踩我腳一踩我二腳2，數住人哋嘅罪狀啊嚇！數住你嘅老公嘅罪，數住你老婆嘅罪，數住你嘅新抱嘅罪，數住你嘅女婿嘅罪，係嘛？數住你嘅孫嘅罪。話俾你聽啦，你嘅人生好過到痛苦㗎，饒恕唔可以數啦，唔好斤斤計較啊！耶穌話唔係7次啊，70個7次，70個7就係一路係饒恕啊嘛。咁啊70個7等於幾多啊？749，490，749。咁啊但以理又係70個7嘅，嗰個係猶太人嘅一個歷史嘅一個預言嚟㗎，奧秘。70個7奧秘，我依家話俾你聽，我喺圓周率裏邊啦。就揾到呢個77個密碼嘅解答。嗱，呢個圓周率俾大家睇下，由3.14159啦喎。我擺上啲顏色，加埋呢啲下低都全部密碼嚟㗎嚇。喺我本書第一開頭咧就有個彩色嘅一頁咧就有呢啲啦。咁你知唔知啊？第70個7，第7個7咧就係喺呢度。70個7，呢個有個70，呢個70個7，呢個70嘅嗰個前面嗰個7咧，就係第70個7，係咪490啊？7個7就490嘛，係咪？嗱，呢個咧係由3.141一路數到咧第70個7嘅嗰個70，好啦，咁然後咧。後邊咧係有6個9咧，呢好出名噶 ，Richard Feynman 啊攞諾貝爾獎，攞諾貝爾獎嘅，所以咧呢個6個9係佢計出嚟嘅，所以咧呢6個9咧就俾咗佢個名噶啦。我唔知將來咧會唔會咧啲人將我個名咧擠落圓周率裏邊，因為我發現咗咁多，我比 Richard Feynman 發現嘅仲多，佢只係發現1個，我發現有100幾個。我發現咗呢一個嘅70，一路數到第一次出現嘅490，呢度係咪有490啊？490，第一次出現嘅490，呢個490同呢個第70個7又係490，係咪乘出嚟係490？你知唔知呢個70個7後邊仲有一個7啦？第71個7開始數幾多個數位啊？呢度有幾多位？有幾多個數字啊？有幾多個 number？ 有幾多號碼？數到嗰啲490啦，啱啱好係153個。
153個數位，由呢一個70第70個7數啊，由71個7、72個7一路數到呢個49啦。之前呢個3啦，由7到3啦，啱啱好啦，係153個數位。唔明唔緊要啊！嗰啲中意數嘅人或者係睇圓周率嘅人，你就明，你就會明㗎啦。我仲有好多呢啲發言㗎，好精彩㗎。好，我今日囉囉嗦嗦講呢度。咁咧，我又帶咗幾本書啦嚇，我仲係特價嘅5蚊啊嚇，過咗呢個特價期咧就10蚊㗎啦嚇。到咗我喺上咗電視出咗名啊，甚至乎揾人啲人揾夠鐘揾人嚟見我嘅時候咧，呢個就100蚊一本啦嚇。密碼聖經仲有啊嚇，我真係一批貨即係一箱㗎咋，買完就冇㗎啦嚇，45蚊啊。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咧好好地學習，上帝咧係一字不差嘅，一數不差嘅。圓周率一個數唔啱就唔係叫圓周率。但係圓周率係永恆嘅，所以冇人能夠見到整全嘅圓周率，只有上帝自己。所以做圓周率咧係100%證明上帝嘅存在，因為上帝就係嗰個圓心，上帝就係圓嘅創造者，佢用圓咧嚟證明佢嘅存在，然後咧借住圓周率呢啲數，特別係153，係耶穌讓佢哋打咗呢153條魚嚟證明佢嘅復活。鐵一般嘅事實啊，冇人可以去辯駁㗎啦！啊，我哋低頭祈禱，天父上帝多謝你，但係你今日時間願主賜福，保守我哋個人平安健康，又藉著呢一個嘅信息俾我哋有堅定嘅相信主嘅復活。感謝祈禱奉耶穌嘅聖名，阿門。好，多謝大家啊！多謝田牧師。我哋好多謝阿田牧師嘅教導，教識我哋耶穌基督係我哋人生裏邊嘅元生，亦都係我哋嘅偉大嘅教師。多謝田牧師。多謝。我哋唱翻首歌嚟歌頌下我哋嘅主。耶和華是我的倚靠哈。耶和華是我的倚靠，每天楊牧師，係楊牧師啊！我哋楊牧師睇下你有咩新嘅計劃，有咩新嘅節目啊！我哋呢排啊，係我哋今日咧好感謝神。雖然田牧師咧好趕嚇，但係佢都安排到，因為第4個禮拜嚟唔到啊。
唔緊要啦。澳洲啊，去日本啊，邊度？係去港島啊，唔係去玩。係啊，我知。所以我哋為田牧師祈禱係能加力。月18號。咁咧就呢個禮拜開始，我哋有背經比賽啦。咁如果你嘅組咧係 A 組同埋 B 組係嘛？今個禮拜開始背㗎咯。咁咧就希望我哋每個人都努力學習神嘅話語哈。咁我哋就可以係啦。咁咧就我哋今個月最尾個禮拜日咧，就有阿樹強阿錦文嘅仔咧，阿 Tony 咧，佢會同我哋講呢一個政府對於有需要買屋但係冇能力買屋嘅，政府有一個計劃俾佢。咁不過咧就唔該登記啊，因為點解咧？佢可能佢要印嗰啲表出嚟俾你嘅。如果你唔登記，你唔攞表，你唔登記齋聽，咁你唔攞表都得啊，咁你就唔使。你如果你唔報名都得，如果你想要攞表咧，你就一定要報名。我哋知道幾多人，咁我哋要去預備幾多份嗰啲報名嗰啲資料啊俾你啊。咁資料應該有中文同埋英文嘅。呢個係縣政府嘅，唔係即係私人嘅，亦都唔係呢個市嘅。好，咁下個禮拜咧，我哋又係阿馬生同馬太嚟咗帶領我哋嘅聚會，講我哋嘅我哋醫學同埋健康嘅需要啦。大家記得亦都為下個禮拜嘅聚會祈禱。禮拜日咧，我哋都有呢個崇拜之前咧，我哋都有主日學嘅。咁咧呢個係好重要嘅題目，希望大家都冇即係錯過呢個機會啊！咁禮拜三咧，我哋都有祈禱嘅查經嘅時間，請大家弟兄姊妹咧都一齊嚟到學習神嘅話語，一齊同心祈禱啊！好，咁今日有冇新嚟嘅弟兄姊妹或者朋友？有冇咧？有冇？幾個㗎？係，我哋同隔離左右打下招呼啦。好，弟兄姊妹好。你今日第一次嚟歡迎。OK，咁我哋一齊唱團契歌咯喎。請我哋起立，預備1、2、3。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請坐。一陣間田牧師都會幫我哋睇證㗎，咁所以如果你未登記咧，就咁啊請幫阿錦文登記。係啦，幫阿錦文登記。好，我哋唱謝飯歌。
好，預備1、2、3。誠心爹哋父相等。